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今期睇標題都睇到啦，將會嚟一個新嘅嘗試。事緣呢，就係我之前呢，其實都有幫出版社呢寫過一啲恐怖小說嘅，想試下呢，將一啲故事呢就變成一個呢咁有聲音嘅故事咁樣講出嚟啦。當然啦，我就唔係搬字過紙咁樣照錄翻出嚟嘅。咁當中咧，我會將當時一啲做得唔係咁好嘅地方咧，同埋一啲內容嘅細節咧，就做一啲修訂嘅。你可以當係一個修訂版咁樣睇啦。由於咧係原創故事啦，全部咧都係虛構嘅。大家唔需要再問係咪真人真事呢個問題啦。咁就絕對唔係。完全咧都係一個創作故事嚟嘅啫。都算係一個新嘅嘗試啊。睇下大家咧鍾唔鍾意啦。如果大家聽完呢個故事之後中意的話呢，咁記住就係點讚啦、留言啦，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未訂閱嘅觀眾呢，就快啲訂閱啦。最好就撳埋側邊個鐘仔，咁當我哋有新嘅節目嘅時候呢， YouTube 就會自動通知你噶啦。另外呢，如果你想支持本台嘅發展呢，可以透過呢 Super Fans 功能呢支持我哋嘅。另外呢，亦都可以透過呢以下呢啲方法嚟支持我哋嘅。好啦，咁就係好似平時一樣啦，就要借少少時間呢，多謝一啲朋友。我哋分別就係梁少啦、Who CK、Jimmy Cashlim、IG Wa、Big 井、Matthew、Kit May 張、Yan 妹同埋 Priscilla 嘅。佢哋咧都係透過 Super Fans 嚟支持咗我哋個台嘅。好啦，由於故事都幾長，唔阻大家時間啦，我哋開始啦。喺一間大概100尺左右嘅房裏邊啦，四周圍咧都油滿晒咧粉紅色啦，裏邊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卡通圖案，亦都放滿咗咧好多唔同嘅毛公仔，咁樣一睇咧就知道咧係一間咧細路女嘅房嚟啦。呢個時候咧8歲嘅小朋友咧穎然咧正喺度咧將一啲咧雜物咧就放落自己一個小嘅背囊裏邊咯。而就喺佢咧一度點算住自己有冇帶漏嘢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就好似聽到咧有人同佢講嘢咁，佢就對住咧佢身邊咧一個史諾比嘅毛公仔咧就講咗一個聲。佢話啦：咩話？你頭先講乜嘢啊？你可唔可以再講多一次啊？穎然講完之後咧，書房又靜咗落嚟啦。就隔咗幾秒鐘之後咧，即係大概真係好似有人同佢對話嘅時間左右咧，穎然咧將個頭咧靠近去史諾比嘅毛公仔嗰度同佢講啦。佢就話：咩話？你叫我今日唔好出去？之後穎然繼續講啦，佢話唔得啦，今日媽咪要我陪佢翻去小學嗰度咧睇一睇佢舊時間小學啊，我哋一定要出去睇下噶。呢個時候咧，當穎然講完之後咧，佢又眼定定咁望住史諾比公仔啦。之後咧，史諾比公仔咧又好似講咗一啲嘢咁，但係只有穎然先聽到嘅。穎然就答翻佢啦：我唔信你，你一定係呃我嘅。跟住咧又係一段好短暫嘅沉默之後咧，穎然咧就同史諾比講啦，佢話：好啦，我去問下媽咪可唔可以啦。於是乎咧，穎然咧就走咗出房，去咗廳度咧就揾佢媽咪啦。而呢個時候咧，穎然嘅媽咪嘉敏咧就正喺廳裏邊咧，亦都收拾緊自己嘅嘢。穎然一走到去廳出邊嘅時候咧，就同佢媽咪講啦，佢就話啦：媽咪啊，史諾比話咧今日咧佢要同我哋一齊出去啊。之後嘉敏就同佢講啦，佢就話：今日唔得啊，今日我哋要去嘅地方咧好遠噶。你同史諾比講，我哋今日唔帶得佢出去啦，你叫佢自己幫我哋睇住屋企啦。穎然呢聽完嘉敏講完之後呢，就同佢講啦，佢話：咁好啦，我去同史諾比講啦。於是乎呢，佢又好快咁樣走翻入去房裏邊啦。過咗冇耐呢，穎然呢就孭住自己嘅背囊仔啦，出嚟廳嗰度呢，同媽咪集合啦。而當佢兩母女呢準備出發嘅時候呢，嘉敏又問一問阿穎然啦，就同佢講，佢話點啊？史諾比仲有咩講啊？仲有冇扭計啊？之後咧，阿穎然話：佢話有啊，史諾比咧始終都話咧，叫我哋今日咧最好就唔好出去啊。之後嘉敏聽咗一聽之後咧，就同阿穎然講啦。佢話：唔緊要噶，其實係史諾比今日喺度扭計嘅咋。我哋今日早啲翻嚟陪佢咧就冇事噶啦。於是乎咧，兩個就開開心心咁樣出門口啦。講翻嘉敏先啦。嘉敏咧大概咧都係30零歲到。其實咧佢之前細個咧就住喺咧就離市區較遠嘅村莊裏邊嘅。小學嘅時期咧，就喺一間咧教會辦嘅小學裏邊咧喺度讀書啦。其實咧，佢最初咧就1至3年班度咧，其實成績都係一般嘅。基本上嗰陣時，即係你住喺鄉村啲細路仔咧，基本上一放學咧都顧住走咗去玩啊，都冇乜話溫書啊嗰啲。其實個個成績咧都唔係話太過標青嘅啫。
咁但係咧就有一年夏天咧，突然之間咧有一個咧中年嘅女人咧就搬咗去嘉敏佢哋隔離間屋咧嗰度住。咁啊個女人咧就好少出聲嘅，咁平時咧就只會咧出於禮貌咧同啲鄰居咧咁啊打下招呼嘅啫。咁但係認真傾偈咧就好少嘅。咁收尾咧就過咗一輪之後咧，就啲師奶之間咧就八到翻嚟啊。咁話原來嗰個女人咧就其實咧原來係喺大學裏邊教書嘅，但係因為咧就得到一個咧都幾嚴重嘅慢性病啊，咁所以佢就冇做份工啦。咁啊嚟咗呢個鄉下地方咧，就諗住靜養下咁樣。咁佢最初咧平時咧即係一係就喺屋企，如果佢唔喺屋企咧，天氣好嘅時間咧，佢都會咧去海邊嗰度咧就行下嘅。但係咧就好少咧同其他人交談。咁就話說咧，就收尾佢再住咗幾個月之後啦。咁唔知係咪因為佢身體咧就真係開始咧就好起上嚟啊？咁佢個人咧就開始活躍咗，之後咧就同嘉敏佢屋企人啊有啲溝通啊咁樣啦。之後咧佢就開始咧就見到嘉敏咧都幾聰明伶俐啦。之後咧就開始咧就喺得閒嘅時間咧就開始咧就教嘉敏功課。咁當個女人咧一度教嘉敏功課嘅時候咧，佢發覺咧原來其實嘉敏咧都係一個好聰明嘅人嚟嘅。咁而嘉敏得到去補習之後咧，啲成績咧又的確係突飛猛進，喺好快咧即係嗰一年就已經變成咧考全級嘅第一啦。咁而跟住嘅成績咧亦都係次次咧都名列前茅，多數都係考第一噶啦。咁之後收尾轉咗讀中學啦。咁就嘉敏咧就考到一間咧喺市區嘅名校嗰度讀。咁於是前住嗰個村莊，咁啊就喺市區度咧租咗樓咧喺度住啊。咁後來咧嘉敏咧亦都咧同佢個大學嘅男朋友咧就結咗婚啦。咁但係咧就好景不常，咁啊喺早2年嘅時候咧，佢兩個咧就可能有啲意見不合啦。咁啊收尾離咗婚嘅。咁啊結果咧就嘉敏咧就帶住佢個女咧詠妍咧，就兩個人咧就一齊生活。咁啊，由於佢都有份唔錯嘅職業啊，咁啊喺經濟上邊咧就冇問題嘅。咁就其實佢哋兩個咧都過住一啲咧都唔錯嘅生活。咁啊話說咧，就喺2個星期前啊，咁啊嘉敏咧就收到咧佢小學嘅一封 email 俾佢哋，咁就話咧，咁因為佢哋間小學咧長期收生不足啊，咁下個學期開始咧學校就會停辦噶啦，即係俗稱所謂嘅殺校啦。咁就變咗咧，佢就通知一啲舊生。如果即係大家想翻去再睇一睇間學校咧，就可以趁即係某一段時間裏邊咧就翻去睇一睇。咁跟住咧學校咧就會完全關閉噶啦。因為嘉敏本身工作較忙，佢係較為遲咧先至發覺呢封電子郵件嘅。咁所以咧當佢咧就知道咗呢件事嘅時候咧，其實已經過咗呢啲學生翻去參觀嘅時間噶啦。咁佢於是乎就嘗試打電話翻去學校啦，即係問下佢可唔可以破例，即係喺佢哋關閉之前咧，再俾佢兩母女咧咁就去參觀一次啦。咁而收尾去學校咧，亦都回覆咗佢，咁就應承咗咧可以今個星期嘅下晝咧俾佢哋翻學校睇一睇嘅。咁所以咧，於是乎咧，嘉敏咧就帶埋阿詠妍兩個咧就揸車就翻到去嘉敏舊陣時嘅即係故鄉咧，叫做即係但係都係其實喺呢個城市裏邊嘅，咁只不過偏遠啲咁解嘅啫。帶埋個女啦，咁啊去睇一睇佢舊時細嗰間學校啦。咁一來就可以俾個女睇一睇佢舊時細個生活係點樣啦，二來自己本身咧亦都可以緬懷一下啦。咁樣咧經過咗咧大概咧2個鐘嘅車程到啦，咁啊終於咧嘉敏佢哋咧就翻到去舊時個細個住嗰個村莊嗰度啦。咁而佢哋一落車嘅時候咧，詠妍咧見到鄉下啲咁嘅環境咧，亦都覺得咧非常之新奇。之後咧阿嘉敏咧就指住去前邊嗰啲屋啦，嗰度就同阿詠妍講，佢就話：嗱，呢度咧就係媽咪咧細個咧出世嘅地方嚟啦。咁之後詠妍咧就問佢媽咪啦，佢就話：咁樣我哋仲有幾耐先至可以到你學校啊？咁之後嘉敏咧就指住前面嗰度講啦，佢就話：大概我哋行多10分鐘左右咧就到噶啦。咁之後詠妍咧就話：吓？佢話仲要行10分鐘咁耐。之後嘉敏話：係啊，嗱，不如咁啊，我哋2個賽跑啊，嗱，我俾你合跑先，我跟住追你，睇下我哋邊個可以首先到學校嗰度啊。咁啊，詠妍之後見到有得玩咧，就好開心啦。於是乎咧，就嗱嗱聲跑起嚟。咁而嘉敏咧亦都跟住阿詠妍背後咧開始喺度跑啦。咁而喺一度跑嘅期間咧，咁嘉敏咧就即係雖然就話同個女賽跑啫，咁但係其實就唔係真係咁吃力要跑嘅啫嘛。咁變咗咧就其實咁亦都有行下咧望下四周圍啲屋啦。咁啊發覺其實咧嗰度都已經係都唔係叫做十室九空，即係都係十室十空咁滯啊。咁所以咧佢都覺得原來都已經基本上條村已經冇人喺度住啦。咁啊難怪學校會收生不足，即係要殺校啦。咁而就喺度諗緊呢啲嘢嘅時候咧，
佢就突然之間咧見到前邊咧阿穎賢咧就突然之間停咗腳步，咁啊嘉敏咧仲差啲唔覺意撞到佢添。之後咧嘉敏咧就於是搭住穎賢嘅膊頭啦，就問阿穎賢佢哋係住喺嗰度嘅，咁頭先啱啱見完你之後，佢又翻入屋啦。不過咁樣啊，穎賢啊，你知唔知道啊？你唔可以咧隨便話人哋個樣恐怖嘅，咁樣咧係好冇禮貌嘅。咁之後穎賢望住咗媽咪啦，諗咗一諗之後就同佢講：哦，咁知道啦，我以後唔會噶啦。咁於是乎嘉敏咧見阿穎賢咁樣答完佢之後咧，就想緩和翻個氣氛啦。咁於是就繼續同佢講啦。佢話：咁樣我哋而家仲賽唔賽跑啊？咁啊穎賢咧就同佢講啦。佢話：好啦，咁我哋啊再鬥快過啦。於是乎咧，阿穎賢咧就繼續咧向前跑咗去。而嘉敏咧亦都開始咧起步咧跟住後邊跑，而就喺阿嘉敏咧起步嗰一剎那咧，就突然之間喺佢耳邊咧就聽到咧一把咧就好似一把老婆婆嘅聲音，就講咧佢就話個小朋友真係乖。咁啊嘉敏就好突然啦，之後停一停步之後就望一望周圍啦，但係咧就發覺咧冇人喺度，咁佢又覺得咧可能自己呢排咧工作壓力大啊。咁啊，所以咧就即係有啲聽錯咗啦。咁於是乎咧，佢都唔理咁多咧，咁又追上前邊跟住阿穎賢嗰度咁走去啦。咁而當阿嘉敏離開咗之後咧，就喺佢頭先咧企過嗰個草叢裏邊咧，啲草咧就俾啲風咧吹一吹之後咧，就發覺咧有一對咧即係嗰啲好舊嘅嗰啲真係婆婆着嗰啲鞋咧，就喺嗰個草叢裏邊。咁於是乎咧跑咗咧都唔使10分鐘，咁阿嘉敏咧同阿穎賢咧就已經咧嚟到咧學校嗰個大門嗰度啦。咁啊嘉敏嚟到學校門口啦，咁啊見到咧學校嘅情況咧就比佢想象之中咧就更加破落啊！即係可能即係日久失修嘅關係啦，即係望落去個印象啦，即係其實佢都預計咗會俾佢即係記憶之中咧會變得殘舊噶啦，但係咧就估唔到咧就即係殘舊嘅程度咧就係非常犀利啦。咁間學校咧雖然咧就話建喺啲村莊裏邊啊，咁但係由於咧可能因為有去教會俾錢嘅支持啦，咁起咗嗰個地方咧其實都幾大嘅喎，佔地個面積咧亦都好大。咁而喺學校前邊咧就有一個咧籃球場，但係呢個籃球場咧就好怪嘅，基本上咧就唔係一個正統籃球場嘅大細嚟嘅，係將個正統籃球場咧拉大咗好多，個感覺上邊咧就似足球場嘅面積嘅多過似籃球場。咁啊嘉敏咧都同佢哋講，佢話細個啲男仔啊就通常都會喺度咧就當係足球場咁樣踢波啊咁樣噶啦。咁啊嘉敏咧就推一推嗰個鐵閘，咁啊發覺咧嗰個大門咧就鎖住咗嘅。咁於是乎咧佢就撳一撳嗰個門鐘啦，就希望諗住啲校工咧會出嚟幫佢哋開門啦。咁點知咧就等咗好耐咧，佢哋都撳咗好多次嗰個鐘，都唔見有人出嚟幫佢開門喎。咁呢個時候咧，穎賢就問啦，佢話：媽咪啊，咁耐都冇人嚟開門，咁我哋點算啊？咁之後呢個時候咧，嘉敏又諗翻起啦，因為佢都唔想咧耽誤太多時間，因為佢都係諗啲校工咧可能啱啱就離開咗崗位做第二啲嘢嘅啫。嘉敏於是乎咧，佢就同阿穎賢講啦，佢話：哦，咁樣啊，你跟住媽咪嚟。咁其實學校咧有個後門嘅，嗰度咧個後門咧都有個閘，但係咧因為咧佢就係依住個山坡咧咁嚟起嘅，咁所以咧我哋喺個山坡嗰度咧爬少少咧就可以爬過嗰個閘咧入到學校噶啦。媽咪細個咧同啲同學咧每次遲到咧都會用呢個方法咧走入學校嘅。咁之後咧佢帶住阿穎賢咧就一齊咧就兜過咗去到學校嗰個後門嗰度啦。咁嗰個後門咧就的確咧就係起喺一條斜坡嗰度嘅。咁個閘咧其實就相對嚟講咧就係細好多，只係一個即係好似平時啲木門咁大嘅閘到嘅啫。咁亦都係咧上咗鎖嘅。咁但係咧由於佢側邊就係斜坡，咁只要咧佢哋咧稍為助跑嘅話咧跑幾跑咧，其實咧就可以跑上嗰個斜坡上邊，就去到嗰個閘口嘅閘頂噶啦。咁於是乎咧，阿嘉敏就首先跑先啦。咁啊跑到上去上邊嘅時候咧，輕易咧就跨過咗嗰個學校嗰個大閘啦。咁之後咧佢就企咗喺另一邊嘅閘上邊，因為嗰度咧有個大嘅水箱喺度啊，咁可以俾佢落到腳嘅。之後咧佢就叫咧阿穎賢咧都學佢咁樣咧跑過嚟，咁佢會咧伸手去接住佢噶啦。咁於是乎咧穎賢就好興奮啦，之後就即刻嗱嗱聲咧就褪後咗幾步之後就出力咁樣跑過去啦。咁當佢跑到上個斜坡嘅時候咧，嘉敏就捉住佢嘅手，咁就將阿穎賢咧就成個人咧就抱翻過嚟另外嗰邊啦。咁於是乎佢兩個人咧就順利咧進入咗學校裏邊。咁啊，當阿嘉敏同阿穎賢兩個去咗學校裏邊嘅時候咧，咁啊嘉敏咧可能係細路女啦，咁就同我媽咪講啦，佢話媽咪啊，咁我哋人哋冇開門俾我哋自己入嚟咧，咁樣會唔會唔係幾好啊？咁之後阿嘉敏就同佢講啦，佢
佢話唔會，其實我哋申請咗今日嚟噶嘛，只不過呢，佢哋可能啲工作人員有時行開咗啫，我哋陣間同佢呢講翻一聲就冇問題噶啦。咁於是乎呢，嘉敏呢就帶住阿榮賢呢就喺學校裏邊行啦。咁佢哋首先嚟到去後門嗰度呢，其實就係個小操場嘅。咁佢就同翻榮賢講啦，佢話其實呢，呢個學校呢，就除咗前面個操場之外呢，後邊呢個都係一個操場，都係要嚟上體育堂用嘅。咁通常呢，如果有2班同一時間上體育課嘅時候呢，佢哋就會咧喺唔同嘅球場裏邊呢就上堂噶啦。咁於是乎呢，阿嘉敏呢亦都就帶住阿榮賢呢就去到學校個正門啦。之後呢，佢就見到正門嗰度呢，就真係冇校工喺度。咁但係呢，上邊呢就放咗一本呢嗰啲簿喺度。咁上邊呢就寫住呢校友回校探訪簿。咁啊，嘉敏見到嗰本書之後呢，就開始揭啦，睇下會唔會有一啲佢熟悉嘅名啦。咁但係呢，揭咗一陣呢都冇。咁之後呢，佢就算數啦。於是乎呢，佢就揭到去最後一頁，之後就寫咗自己同埋阿榮賢個名啦。之後呢，就喺隔離呢，就攞咗2張嗰啲貼紙啊，上面呢寫住呢，即係回訪舊生咁樣嗰啲貼紙嚟嘅。咁佢哋兩個呢，就將嗰啲貼紙就貼咗喺件衫上邊。於是乎呢，阿嘉敏呢，就再帶住阿榮賢呢，開始呢，就四圍睇間學校啦。咁於是乎呢，嘉敏呢，就同榮賢講啦，佢就話咁樣啊，不如我帶你上去我舊陣時喺課室度睇下而家變咗咩樣啦。咁啊，榮賢就話好啦。咁於是乎兩個呢，又一齊拖住手咁樣呢，就上咗去學校嗰啲課室裏邊啦。咁嘉敏呢，一度呢拖住阿榮賢呢喺個學校嘅走廊度行啦，一度就回想起佢哋嗰時細個曾經喺個走廊上面發生嘅事啦。咁佢一度諗嘅時候呢，突然之間呢，腦裏邊呢就閃起咗呢一個好模糊嘅念頭啊，就即係好似呢有啲嘢佢應該記得，但係又唔記得咗咁樣嘅。咁而呢個時候呢，佢就覺得呢個人呢，就隻耳仔呢就 wing wing 聲啦，就暈咗一暈。咁啊，榮賢就見佢媽咪咁樣啦，就問佢有冇事啊。之後嘉敏呢就定一定神之後呢，就話冇事冇事，媽咪頭先呢，即係暈一暈啫，應該都冇事嘅。好啦，我哋繼續行去課室度睇下有咩睇啦。就嘉敏佢哋呢，好快呢就去翻阿嘉敏細個呢6年級嗰個課室裏邊啦。咁其實呢，佢都諗住呢，應該都即係隔咗咁多年呢，都唔會有佢哋細個一啲即係仲有啲咩紀念嘅嘢留低咗喺度噶啦。咁但係呢，都盡管去間房度睇下啦。咁啊入到課室之後呢，咁啊嘉敏同榮賢都好好奇咁四周圍望啦。咁而當嘉敏呢四周圍睇緊嘢嘅時間呢，之後呢，阿榮賢呢突然之間呢就同嘉敏講，佢話媽咪啊，呢度有個徐嘉敏嘅周記貼堂啊，你睇下係咪你細個寫嘅？咁之後呢，嘉敏聽完之後就覺得好奇怪啦。咦，即係估唔到舊陣時嗰啲嘢仲 keep 咗喺度喎。咁於是乎呢，佢就去嗰個壁簿度睇一睇啦。咁啊，發覺呢嗰度個原稿紙上邊呢，就的確寫住徐嘉敏個名。咁佢睇一睇呢，就覺得啲字跡呢亦都係細個寫嘅。咁佢就話係，估唔到媽咪細個寫嗰啲周記而家仲喺度喎。咁於是乎呢，佢就開始呢睇下個周記裏邊呢究竟寫咗啲咩啦。咁個周記呢個內容呢，其實就好簡單嘅。佢就話呢，今個星期呢，佢同佢嘅最好嘅朋友永恆2個人呢，咁就喺後山裏邊呢發現咗一個冇人知道嘅祠堂。個祠堂裏邊呢有好多蝌蚪，咁就好好玩嘅。咁我就話呢，呢個地方呢，因為冇人知啊，咁就變咗呢，以後呢就係佢哋2個嘅秘密基地啦。咁而當阿嘉敏呢一度睇嘅時候呢，一度呢就開始諗啦。佢話永恆，點解我好似從來都唔記得我有個同學叫呢個名嘅？照計如果6年級都算幾大個噶啦，如果有個咁嘅同學，應該一定有印象噶。但喺個腦海裏邊呢，就完全呢都諗唔起呢個同學個名。亦都唔知道呢個人呢係咩樣，咁喺佢嘅記憶裏邊呢，就直情呢就對呢個人呢就毫無印象。咁其實呢嗰篇周記本身呢個內容呢就唔係好長嘅，咁但係呢反而吸引到阿嘉敏嘅呢就係呢，即係點解會有一個呢佢完全冇印象嘅同學個名喺度嘅呢？咁於是佢個腦呢開始呢就努力咁去諗啦，搜索下即係佢細個究竟有冇一個叫做永恆嘅同學啦。咁但係呢，佢諗嚟諗去都諗唔到。仲諗到呢個人呢覺得呢非常之頭痛咁樣，咁於是乎呢，佢就無意識咁樣呢隻手呢，咁啊就摸落嗰張原稿紙嗰度啦。咁而當佢摸落張原稿紙度嗰剎那呢，突然之間呢就好似呢冬天呢着嗰啲冷衫呢俾啲靜電電一電咁。咁咧突然之間呢，一個訊息呢，咁啊就入咗落去個腦裏邊。咁呢就好似一啲即係快鏡重播咁樣啊，當中有好多唔同嘅畫面，就係譬如一個好陌生嘅女仔嘅樣啦。
就佢同嗰個女仔一齊咧再去後山玩嘅片段啦。咁一啲喺後山裏邊嗰啲景色嘅影像啦，同埋一個咧嗰啲小嘅祠堂嘅影像，一剎那咧就好似咧突然之間好多信息咧就衝入咗喺嘉敏嘅腦裏邊咁啊！咁但係咧嘉敏一時之間咧都因為都接受唔到咁多信息啊，都覺得咧個頭咧就有啲痛。咁但係咧佢慢慢咧就開始咧就諗翻起一啲嘢嚟啦。咁而家永然咧見佢媽咪咧咁樣入晒神咧，咁去睇個壁報版嘅篇作文啦。咁啊心裏邊咧就諗就唔好騷擾佢媽咪啦。咁佢咧就開始四圍行，行完個課室之後咧，咁佢就出咗課室，咁啊四圍行下啦。咁佢咧跟住咧就見到咧，就喺個走廊尾嗰度咧，應該係一個女廁嘅地方咧。咁啊突然之間咧就散發住一種咧好似吸引住佢走埋去嘅咁嘅感覺喎。咁明然就即係有少少呆呆地咁樣咧，就開始慢慢向前走啦。咁當佢一度向前走嘅時候咧，就一度咧就聽到咧即係個女廁裏邊咧，咁啊開始咧聽到一啲咧水喉咧長開嘅聲出嚟。咁而當佢咧走近到去個廁所差唔多10零米左右嘅時候咧，佢就見廁所嗰度咧，因為唔知係咪啲水喉開得太耐啊，結果啲水咧就開始咧慢慢咧由個廁所裏邊咧就即係個地下度就流咗出嚟。咁而同一時間咧就有個紅波咧喺廁所裏邊咧就碌咗出嚟。咁而當個紅波碌咗出廁所之後咧，就好似咧就有一道引力咧引領住佢咁樣。突然之間咧個波咧就竟然咧90度轉彎，由向門口咁樣咧轉咗一個彎咧，就向住阿永賢嘅方向咧咁樣碌過去。咁永賢咧當時咧個人咧就開始咧就覺得好奇怪啦，同埋開始個人咧有少少模糊咁嘅感覺啊。咁啊永賢見嗰紅波咧係咁碌向佢咧，就覺得好好奇啦，即係點解個波會咁古怪，識得轉彎嘅？咁而再個波碌多一陣咧，就竟然咧碌到去咧就阿永賢嘅腳邊嗰度撞到佢一下先停。咁啊永賢見咁奇怪咧，於是乎咧就烏低身拎起嗰個紅色嘅膠波啦。咁當佢拎起個膠波嗰一剎那咧，突然之間咧個人咧就覺得咧就暈一暈咁樣，之後咧就覺得眼前一黑啦。咁就喺呢個時候咧，睇住自己篇作文咧，睇到入晒神嘅嘉敏咧，突然之間咧聽到咧課室外邊咧傳嚟咗一下咧女仔嘅尖叫聲。咁佢呢個時候咧先至醒覺翻過嚟，佢即刻咧望一望自己側邊啦，咁啊發覺永賢咧就唔喺自己身邊。咁佢嘅視線即刻就環掃咗成間課室啦，但係都係見唔到阿永賢嘅蹤影。咁由於咧頭先嗰下尖叫聲咧就喺外邊傳嚟噶嘛，咁所以咧阿嘉敏咧即刻咧就走出課室去睇下見唔見到永賢啦。咁佢就一邊喺度逐間課室喺度睇，一邊就喺度大叫阿永賢個名，但係咧都冇回應喎。咁啊嘉敏咧個心咧就越嚟越慌啦，就一度行一度不斷就喺度講啦。佢就同永賢講：話永賢唔好玩啊，唔好同媽咪玩啊，媽咪好驚啊，快啲出翻嚟啦！咁佢就喺度不斷咁樣講啦。咁但係咧都冇阿永賢任何嘅回應喎。咁啊好快咧就即係將佢成層樓嘅課室咧都搜索過一次啦，都完全都揾唔到阿永賢。咁於是乎咧佢就驚起上嚟啦，跟住咧佢就喺呢個層唔同嘅樓層裏邊咧都喺度揾阿永賢，咁不斷就喺度嗌啦。咁啊一樣冇任何嘅發現啦。咁呢個時候咧嘉敏係越嚟越驚啦。佢之後咧心裏就諗會唔會永賢落咗禮堂呢？於是乎咧佢就離開咗啲課室嘅樓層，咁啊衝咗落地。即係當中呢個情況就大家可想而知係即係幾咁惡劣啦。咁去到呢一刻咧，佢唯一可以做嘅嘢咧就係打電話報警啦，希望可以叫到警察嚟幫手。咁報警嘅另外一邊咧就即刻聽到佢嘅電話，咁佢就同嗰邊講，咁佢就話啦：唔該，我個女失蹤咗啊，可唔可以即刻派人嚟我呢度啊？咁電台嗰邊個女仔咧就應佢啦。佢話：小姐，你冷靜一啲先，你個女係點失蹤啊？咁就阿嘉敏就話啦：我又係唔知佢點失蹤啊！如果我知佢點失蹤，我就唔會揾唔到佢，要揾你啦。咁之後咧，電台嗰邊繼續講啦。佢話：咁得嘅，冇問題。咁你而家咧就嗱講你個位置喺邊度，我哋派人嚟睇下啦。咁之後咧，嘉敏咧將學校個位置咧講咗俾佢聽啦。咁之後電台嗰邊咧就話啦：佢由於你呢個位置咧有少少偏遠，不過咧我哋都會叫同事過嚟咧嚟睇一睇嘅。咁你大概咧等10零分鐘到啦，咁應該咧我哋啲同事咧就會嚟到你呢度噶啦。咁收尾阿嘉敏最尾咧同佢講啦，咁佢話唔該晒啊，真係麻煩你哋快啲嚟啦。咁之後電台嗰邊就話明白嘅，明白嘅。咁你稍等一下先啦。咁當個電話收咗線之後咧，咁嘉敏咧最後咧亦都只有咧好無奈地咁樣咧就企咗喺學校個大閘嗰度啦，咁啊等啲警察嚟啦。咁收尾咧就過咗咧差唔多咧都係20分鐘左右嘅啫。
咁一個咧揸住電單車嘅巡警咧，咁就嚟到學校嘅大門。咁之後咧個巡警隔住嗰個鐵閘咧就問阿嘉敏啦，佢話：小姐係咪你報案啊？之後嘉敏話：係啊，我個女唔見咗啊！咁之後咧個警察咧就想推開嗰個大門入去啦，但係就推唔開喎。之後嘉敏就話啦，佢話：佢話呢度大門鎖咗㗎，開唔到㗎，我使唔使帶你去另外一邊嚟俾你排入嚟啊？之後咧嗰個警察就話：咁唔使啦。咁跟住咧佢就擒咗上嗰個鐵閘度，咁就即係三爬兩撥之間咧就已經咧就跳過咗嗰個鐵閘，咁就入到去學校裏邊啦。咁而呢個時候咧個警察咧一面咧就拍走手套上面嗰啲灰塵啦，就一邊咧同阿嘉敏喺度講，佢之後話：小姐啊，點解你哋會無端端嚟呢個地方嘅？咁於是乎咧嘉敏就將成件事嘅由頭到尾個原委咧就講咗俾個警察聽啦。咁當個警察一度聽嘉敏喺度講嘅時候咧，個樣咧就越嚟越疑惑。而當阿嘉敏咧講完晒成個故事之後咧，個警察咧就即刻就覺得非常之奇怪啦。咁之後就同嘉敏講啦。咁警察就話啦，佢話：嗱，小姐咁奇怪啦。嗱，依你所講嘅嘢咧，同我實際知道嘅咧就有少少唔同，有啲出入嘅。嗱，好似呢間學校咧，其實佢就唔係因為咩收生不足而殺校，其實係間學校本身咧因為出咗一啲問題啊。其實佢已經咧就荒廢咗好多年噶啦，一早咧就已經冇再運作落去噶啦。咁嘉敏聽到佢咁講之後咧就奇怪啦，咁拎個手機出嚟之後就同嗰個警察講，佢話唔係，你睇下個學校個網頁啊都係正常運作噶喎。咁但係咧當嘉敏咧將個手機咧就俾個警察睇嘅時候咧，嗰個網頁咧居然咧就係顯示翻呢個即係404啦，即係無法顯示網頁呢個情況啦。咁之後嘉敏咧就即刻咧就覺得好奇怪啦，佢話：冇理由嘅喎，明明我琴日睇嘅時候我都仲係正常運作噶，點解而家會出咗問題嘅？咁之後佢話：但係唔緊要，我都係同佢哋有即係呢個電郵來往嘅，我而家俾啲電郵你睇啦。咁但係咧，當阿嘉敏咧打開咗個電子郵箱嘅時候咧，就發覺咧佢所有同學校咧即係來往聯絡嗰啲電郵咧，就全部都唔見晒，一份都冇喺度。咁去到呢個時候咧，個警察咧就已經用一啲咧好懷疑嘅眼神咧就望住嘉敏嘅啦。咁之後嘉敏咧就繼續講啦，佢就話：唔緊要啦，你睇我電話記錄，我係曾經咧早2日打個電話嚟咧，就同佢講今日會嚟嘅，咁啊證明佢哋呢度咧之前仲有運作嘅。但係當阿嘉敏撳出嗰個通話記錄之後咧，竟然咧又係唔見咗佢之前同間學校嗰度聯絡嘅呢個電話嘅記錄喎。咁突然之間就係剎那之間咧，嘉敏咧都覺得好奇怪，成件事咧好似咧完全咧都唔係真咁樣，好似一切咧都係佢虛構出嚟。咁但係咧其實佢由之前開始聯絡學校開始咧，明明都係好暢順嘅喎，即係完全係睇落去冇問題嘅。但係而家突然之間咧，就好似所有嘢都虛構出嚟一樣。咁而呢個時候咧，個警察咧就開始咧就忍唔住啦，咁佢就開始同阿嘉敏講啦，佢就話：小姐，你會唔會係飲咗啲酒或者食咗一啲藥之類啊？咁啊，當呢個警察咧就咁狐疑嘅望向呢個嘉敏，即係講呢番説話嘅時候咧，嘉敏咧就即刻已經意識到佢嘅咩意思啦。咁於是乎咧，佢就即刻喺銀包裏邊拎出身份證咧，同埋佢自己嘅卡片咧嚟俾嗰個警察睇。佢話：我係一個執業律師嚟嘅，就並唔係咧一個喺度亂講嘢嘅人嚟嘅。咁啊，警察一睇到阿嘉敏個卡片咧，見佢有啲來頭啦，咁啊即時個口風咧亦都改咗啦。咁佢就話：小姐，你唔好咁敏感啊！即係我就循例咧咁樣問下嘅啫，咁唔緊要啦。你而家帶我去翻頭先你個女咧失蹤嘅地方，我哋開始咧從頭再搜查一次啦。咁呢個時候咧，嘉敏咧先至咧就收翻啲身份證同卡片咧，就同個警察講啦。咁佢話：咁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個警察答佢啦。嗱，其實實件事就係咁嘅。早幾年之前呢，呢間學校咧就不斷咧每隔一段時間咧就有啲學生失蹤。咁啊，結果喺成間學校咧揾嚟揾去咧都揾唔翻。但係唔知點解咧，每次咁嘅情況發生完之後咧，過咗幾日之後咧，佢哋咧就會喺學校裏邊咧揾翻嗰個學生嘅屍體喎。但係咧發現嗰個學生嘅屍體咧就非常之奇怪嘅，即係雖然佢喺學校發現啦，咁就係咧就發現個屍體嘅死因咧都係溺斃嘅。咁所以咧大家咧都諗唔明咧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出現。咁大家就開始覺得依間學校咧就越嚟越邪啦。咁好快呢啲家長咧就驚起上嚟之下咧就幫晒啲仔女咧就退學。咁啊，由於一次過呢間學校啲學生咧就喺好短時間裏邊全部退學啊，咁所以啲學校咧亦都冇法子繼續咧就營運落去啦。咁當阿嘉敏一聽到個警察咁樣講嘅時候咧，即刻都即係擘大咗個口，一時間即係啞口無言啊！因為發生咗啲咁嘅事咧，同佢所知嘅咧完全都係兩回事嚟嘅。
咁而且永然而家又失咗蹤喎，咁啊令到佢咧就更加擔心啦。咁呢個時候咧，個警察咧就繼續講啦，佢就話啦，佢話嗱，今日因為咧事情就因為係咁樣嘅，咁你頭先當你同我講翻你個情況嘅時候咧，我先至發覺咧你就同事實上面有好大出入，所以我先至會咧就覺得你咧有啲問題嘅啫，咁啊真係唔好意思啊。之後嘉敏咧就即刻話啦，佢話唔緊要唔緊要，嗱而家最重要嘅咧就係首先快啲揾翻我個女先。咁當嘉敏帶咗個警察上到去佢間班房度四圍睇過之後都見唔到永然之後咧，之後個警察咧就行出咗班房，就向住個女廁咧就行去。咁嘉敏咧就問佢啦，佢話點解要去嗰度啊？之後咧個警察就講翻啦，佢話因為咧之前啲逢係失蹤嗰啲小朋友咧，當佢嘅屍體再出現翻嘅時候咧，都係喺個女廁度揾到嘅。所以咧，我哋而家就去個女廁度睇一睇，會唔會有啲咩事發生咗先啦。咁當嘉敏咧同嗰個警察咧一齊行去嗰個女廁嘅時候咧，其實都差唔多距離，大概係20米左右啦。咁佢哋亦都聽到個女廁裏邊咧有啲水喉聲咧就發出咗嚟嘅，咁就係似係有人咧開咗啲水龍頭就冇閂咁樣。咁而去到呢個時候咧，其實佢兩個人咧都有啲緊張啊，即係腳步亦都放慢咗少少。咁我哋當佢哋行近到個女廁10米左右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就個女廁可能頭先開嗰啲水咧已經即係滿瀉咗啊，咁變咗啲水咧就由個廁所裏邊咧就開始咧就喺個地板度湧咗出嚟啦。咁就去到呢一剎那啦，嘉敏心裏邊咧突然之間咧就湧起咗一個寒意啊！即係突然之間就覺得，即係呢個唔知係佢覺得即係啲不祥之兆啊，定係覺得一種恐懼啦。咁佢突然之間驚到咧就企咗喺原地，咁唔夠膽行住。咁於是乎咧就只有個警察咧就繼續向個女廁嗰度行。咁而當個警察咧行到去女廁門口嘅時候咧，咁其實女廁裏邊流出嚟嘅水咧已經浸到落佢隻腳度噶啦。咁而呢個時候咧，佢見嘉敏冇跟住佢咧，佢就回頭望一望嘉敏啦。咁佢就同嘉敏咧就講咗一聲：咦，你做乜停咗喺度唔繼續行啊？咁其實呢個時候咧，嘉敏咧個心裏邊咧已經係驚緊噶啦。咁一時之間咧，佢亦都唔知點樣答個警察。但係咧，就當個警察咧望向佢問佢呢個説話嘅時候咧，咁突然之間咧就有一對咧白色即係骨瘦如柴嘅手咧，突然之間咧喺地下度咧就伸向個警察隻腳度，咁捉住咗嗰個警察兩隻腳個腳眼，跟住嗰兩隻手咧就唔知點解咧就非常之大力嘅，佢向後一扯咧，成個警察咧就俾佢扯到撲咗落地，就俾人拉咗入個廁所裏邊，跟住咧就完全冇晒聲氣，咁就唔知道佢遇到啲咩事啦。咁但係咧，而喺呢個時候，嘉敏見到呢個情況咧，就已經驚到咧隻腳咧就即刻軟起上嚟，就成個人咧就坐咗落地下上邊。咁嘉敏咧就只係咧呆呆咁樣望住個廁所外邊啦。咁其實已經過咗差唔多咧10幾20秒噶啦，但係仍然咧就冇聽到個警察咧發出任何嘅聲音，即係無論係啲掙扎聲啊或者呼叫聲咧都冇。咁佢一俾人拉咗入個廁所裏邊之後咧，就好似入咗個深淵裏邊咁，完全咧就冇晒任何反應。咁而同一時間咧喺廁所裏邊咧流出嚟嘅水咧，亦都即係冇停留過。咁其實嗰啲水咧望落去咧，雖然就以為係啲水喉水嚟啊，但係其實就唔知點解咧啲水咧個望落去個感覺啊，就有啲似咧啲污泥嘅水咧，即係有啲烏黑色咁樣。咁本來啲水咧咁樣喺個地板度應該就係向即係四方八面咁擴散㗎，但係奇怪嘅就係咧啲水咧竟然咧好似有方向性咁喎。咁佢咧就不斷咧就只係向住嘉敏坐低喺地下嗰個位置咧就湧過去，咁咧就冇幾耐咧就水咧就已經咧就淹到去咧嘉敏隻腳嗰度啦。咁嘉敏見到咁嘅情況咧，下意識咧個人咧就勉強咁樣向後咁樣即係褪咗即係2步啦喺地下度。但係啲水勢咧因為嚟得好急啊，雖然咧佢就褪咗2步諗住避開，但係好快呢啲水咧就亦都浸到落佢隻腳度啦。咁而當啲水咧一接觸到佢隻腳之後咧，唔知點解咧，嗰個水嘅量啊，係突然之間咧，好似增加咗好多咁樣，係一剎那之間咧，就成將嘉敏成個下半身咧，都係完全咧整到濕晒已經。而同一時間咧，嘉敏嘅腦裏邊咧，就好似咧俾大量嘅信息咧，就走咗入去裏邊咁樣。咁隻眼裏邊咧就見到好多咧唔同嘅景象出嚟喎。咁呢個時候咧，嘉敏咧先突然之間咧就想翻起啊！咁佢自己咧真係喺6年級嘅時候咧，有一個咧由細玩到大嘅同學咧，就叫做慧恆嘅。咁佢亦都咧記翻起當佢哋兩個都係後生玩嘅時候咧，就無意之中發現咗一個冇乜人知嘅水池啦。咁同埋裏邊好多蝌蚪喺度可以玩啦。咁收尾咧，佢哋初咧就喺個水池嗰度咧，就喺池邊度玩下啫。但係收尾咧，佢哋都越玩越大膽，咁直情咧就走埋落個池裏邊玩。
咁點知咧喺一次裏邊咧係唔知因為個水池嚟下邊咧，即係有啲暗位咧係零零舍舍係滲咗落去嘅關係啊。咁啊慧衡咧去玩嘅時候咧，佢就可能踩到落嗰個空位度，咁結果呢個人咧就向下沉咗落去。咁由於慧衡啊唔識游水啊，嘉敏亦都唔識游水嘅，咁所以佢跌咗落嗰個凹坑裏邊之後咧，就不斷就喺度掙扎啦，即係喺個水入面即係差唔多餘力要掙扎咁樣啦。但係咧最慘就係咧嘉敏本身亦都係唔識游水嘅，咁一時間咧都唔知點救佢。咁於是乎咧，佢就試下咧岸上面咧就試下揾啲樹枝咁俾佢諗住拉翻佢上嚟啦。但係啲樹枝咧就全部咧都唔夠長。咁一時間咧，嘉敏見咁樣情況咁危急咧，都唔知點算好。於是乎咧，佢就即刻咧就諗住轉身咧就落山咧，就揾啲大人嚟幫手啊。咁喺另一邊咧，即係喺慧衡嘅眼中咧，由於佢即係遇溺咧，個心已經係慌晒㗎啦嘛，佢就睇唔到啊嘉敏咧點樣救佢，救唔到個情況。咁啊，只係咧見到阿嘉敏咧就背住佢走咗。咁其實佢一時間咧亦都咧唔知道咧，其實嘉敏嘅用意咧就係想去揾人嚟救佢嘅。咁啊，當佢見嘉敏走咗之後咧，就自己覺得咧更加冇希望啦。咁好快之後咧，佢自己就沉咗落咗水裏邊啦。咁啊，由於個山路本身都崎嶇啊，咁啊嘉敏亦都用咗一段時間咧，先至落山咧就揾到啲大人上嚟救佢哋。咁而當啲大人咧跟阿嘉敏上到山嘅時候咧，咁啊，發覺個慧衡咧就已經咧係浸親咧，就已經離開咗噶啦。咁啊，只係可以咧就撈翻阿慧衡嗰個屍體上嚟啦。咁而呢個時候咧，嘉敏因為受驚過度啊，一時間咧就即刻成個人咧亦都暈低咗過去。咁佢哋啊即刻將阿嘉敏咧就送咗去醫院啦。但係佢一直咧都冇甦醒過，咁就陷於呢個昏迷嘅情況之下咧，仲發住高燒。咁啊，足足咧就燒咗一個星期。咁樣咧過咗一個星期之後咧，咁啊嘉敏咧先至慢慢咧就自己退咗燒，咁啊開始醒翻。咁啊當阿嘉敏醒翻之後咧，啲醫生咧就幫佢檢查啦，咁就發覺咧嘉敏本身咧就受驚過度嘅啫，咁身體咧就冇乜大礙嘅。咁當阿嘉敏醒翻之後咧，咁佢啲父母啊朋友同佢講翻之後咧，就發覺咧，咁我就竟然咧唔記得咗咧佢同慧衡上山玩之後慧衡遇害呢成件事嘅過程喎。咁啊，甚至乎咧，連慧衡呢個同學係邊個咧，喺個腦裏邊咧，突然之間咧都唔記得咗，咁就好似咧完全咧唔識得呢個人一樣。咁當時啲人見佢呢個反應，係覺得好奇怪啦。咁但係當然啦，如果喺今時今日，我哋就知道其實呢一個都係屬於呢個創傷後遺症嘅一種啦。咁後尾嘉敏咧出咗院之後咧，就收尾亦都冇再翻過學啦。即係個學期完咗之後咧，佢就去咗市區嗰度咧就讀中學。咁佢啲家人咧亦都冇再喺佢面前咧提翻起有慧衡呢一個人呢件事。咁啊，從此咧喺嘉敏嘅腦海之中咧，即係慧衡呢個人嘅所有記憶咧，就好似咧完全俾佢刪除咗一樣。咁而之前咧呢啲封印住嘅所有記憶咧，就剎那之間咧，就喺當嘉敏啲咁而就喺當呢啲水咧浸透咗嘉敏個身之後咧，咁啲記憶咧就全部爆炸性咁樣咧就全部湧晒出嚟。同時咧佢亦都明白到咧，佢之所以會嚟翻呢間學校嘅原因咧，其實咧就係慧衡嘅靈魂咧就一直咧喺度誘惑緊佢啊，即係誤導緊佢，要佢帶埋詠妍兩個咧一齊翻到嚟學校，咁啊要佢咧還清呢個20幾年前咧欠下咗個業債。咁而就當阿嘉敏咧一俾啲水咧浸到之後咧，一直向後退嘅時候咧，佢就聽到咧個廁所裏邊咧就傳嚟咗一啲啪啪啪咁嘅聲，好似一啲有人撥開咗啲水嘅聲咁樣。咁嗰時咧，佢就見到咧有一個全身都濕晒、着住校服個女學生咧，就喺個廁所裏邊咧就爬咗出嚟。咁由於佢係爬緊嘅關係咧，所以佢啲頭髮咧就遮住抌低我。咁而呢個時候咧，嘉敏一度喺度向後褪嘅時候咧，就一度講啦，佢就話啦，佢就話慧衡啊，其實成件事唔係咁噶，其實我唔係丟低咗你，我係想去揾人嚟救你。咁但係慧衡嘅鬼魂咧就好似完全聽唔到佢嘅解釋一樣，淨係不斷重複咁喺度講咧，就話好凍啊，好凍，點解你要抌低我唔理我？點解你要抌低我唔理我？我今日咧一定要將你同埋你個女咧一齊帶嚟我呢度，要你哋感受一下咧我咁多年咧受過嘅折磨。咁啊呢個時間咧，雖然阿嘉敏就好驚啊，咁但係由於始終佢都係個母親啦，咁佢一聽到個詠衡個鬼魂咁講之後咧，佢就即刻講啦，佢話呢件事咧同阿詠妍冇關嘅，就算你要揾人報仇咧，淨係揾我啦，你唔可以捉咗詠妍去嘅。你究竟帶咗佢去邊度？你要報仇咧，就淨係揾我好啦。點知咧，阿詠衡個鬼魂咧就完全冇理佢，咁只係咧就繼續咧向住阿嘉敏咧爬過去。
咁就慢慢咧仲伸出佢嘅手咧，向住阿嘉敏嗰個方向咧咁伸過去。咁而當阿慧仁嘅鬼魂咧想再進一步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原本係爬下爬下咁樣噶嘛，點知咧但係佢爬爬下咧，突然之間咧隻腳咧好似俾嘢捉住咗咁，突然之間咧行唔到喎。佢自己都覺得好奇怪，佢試下用力抽下自己隻腳啦，結果咧都係抽唔喐。咁於是乎咧，佢就望一望望翻自己隻腳上邊啦，但係咧就唔知邊度咧嚟咗一股無形嘅力量咧，就捉住咗阿慧仁嗰個鬼魂嗰隻腳啊！咁佢想掹咧都掹唔到。咁由於咧佢一邊咧就想咧自己發力將隻腳掹翻出嚟，結果咧即本身因為佢啲皮膚啊骨骼已經係腐爛晒噶啦嘛，咁所以咧佢隻腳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喺兩道力嘅牽扯之下咧就斷開咗出嚟，即係個燭火嗰個位以下咧就斷開咗啦。咁之後咧，阿慧仁嘅鬼魂咧就突然之間咧就望住隻腳嗰度咧就大聲咧就喺度叫起上嚟啦。咁佢就話：你呢個守護靈，你唔好多管閒事，呢件事與你無關啊！咁啊，慧仁個鬼魂嘅呢啲咁嘅叫聲咧就不斷咧喺走廊裏邊咧就喺度回蕩住啦。咁而當慧仁咧繼續咧想繼續再爬嘅時候咧，就發覺另一隻腳咧又同樣好似俾嘢捉住咗一樣喎，又係行唔到喎。咁於是乎咧，佢就突然之間停低咗少少。就轉翻身咧，就向住自己嘅腳咧，就不停咁樣揾隻手咧，就喺度找。咁但係咧，嘉敏咧亦都見唔到咧，究竟佢喺度找緊啲乜嘢嘅。佢只係咧，好似無形之中咧，就有一個即係力量喺度咧，就捉住咗嗰個鬼魂嘅啫。咁而由於咧，阿永恆嘅鬼魂咧，只係呢一剎那咧就分咗神啊。咁佢即係變咗佢對阿嘉敏嗰個藥劑咧，就突然之間停低咗落嚟。而嘉敏個身體咧就突然之間咧就有翻自由喐動嘅能力，跟住咧就可以即刻咧個人咧慢慢咧就爬翻起身。咁而就當佢咧爬翻起身嘅時候咧，佢個手提電話咧突然之間咧就響咗一聲，就係收到一啲 WhatsApp 信息嘅一個聲。咁佢咧就下意識咧拎個電話咧出嚟一睇啦，咁就發覺咧嗰個信息咧就並唔係一個佢電話簿裏邊有嘅人嘅信息嚟嘅，但係咧佢睇個 number 咧就覺得非常之好熟啦。咁呢個咧原來就係佢自己屋企嘅電話喎，即係無端端一個屋企電話唔係手提電話，都居然咧可以用呢個 WhatsApp 咧就即係通到訊。咁但係最奇怪嘅就係咧，佢屋企裏邊咧根本上就冇人噶嘛。咁但係咧呢個時候咧，嘉敏咧亦都諗唔到咁多啦。咁佢就即刻睇下個電話個信息嗰度寫啲乜嘢啦。咁嗰段信息咧就係寫住咧，佢就話咧永賢咧就喺體育用品嘅儲存室裏邊，你快啲揾佢同佢一齊離開。嗱，咁呢個時候咧，雖然阿嘉敏咧就唔知道究竟係邊個，同埋究竟用啲咩方法可以傳一段咁嘅信息俾佢啦。咁但係咧一聽到有永賢嘅消息咧，佢亦都唔理咁多啦。當佢個身體有翻自由活動嘅能力嘅時候咧，就即刻咧由個走廊嗰度咧就沿樓梯咧就衝翻落去地下，咁就去到咧嗰個禮堂咧一個邊緣裏邊咧就係一個咧體育用品儲存室裏邊。當佢一去到嘅時候咧，咁就即刻打開咗個儲存室嘅門啦。咁嗰個時候咧，佢就發現咧，原來阿永賢咧咁就孭埋咗喺個儲存室嘅邊緣後邊咧一啲雜物裏邊。而阿永賢咧見到嚟開門嘅人係嘉敏咧，就即刻就企翻起身咧，就衝向阿嘉敏嗰度啦。咁啊，嘉敏亦都同一時間攬住阿永賢啦。咁啊，嘉敏咧就即刻同阿永賢講啦，佢話：喂，永賢啊，點解你會喺度啊？你真係擔心死媽咪啊！而就喺呢個時候咧，永賢就講啦，佢話：頭先啊有一個咧好恐怖嘅姐姐咧，佢要捉我啊！好彩喺嗰個時候咧，我聽到史諾比嘅聲音咧，佢教我點樣咧可以離開咧，避開嗰個恐怖嘅女人，唔俾佢捉住。咁到後尾咧，佢就教我咧先孭埋咗喺呢一度。佢話跟住咧，你就會嚟呢度救我噶啦。咁啊，原來史諾比講嘅嘢咧係真噶。我等咗一陣，而家你終於嚟到啦。咁啊，由於成件事咧都發生得好突然啦，同埋裏邊嘅內容咧，其實亦都幾即係呢個離奇古怪。咁但係咧喺呢個時候咧，嘉敏亦都唔理得咁多啦。咁佢只係咧抱起永賢之後咧，就兩個人一齊咧就推開咗學校嗰個禮堂嘅閘啦。咁就冒住大雨咧，就向學校嗰個大門方向咧就走過去啦。咁咧而當阿嘉敏咧抱住阿永賢咧喺個操場裏邊走緊嘅時候咧，佢突然之間咧成個人咧就跌咗落地下嗰度。之後咧佢回頭一望咧，就發現咧操場嗰個泥地裏邊咧，竟然伸出咗咧好多啲咧就好似小朋友啲咁嘅大嘅手咧，就捉住咗佢隻腳。咁但係雖然隻手係細嘅，但係個力度咧就好大。咁佢咧就好辛苦，之後咧即係踢甩咗隻手啦。於是乎就繼續喺度走啦。但係點知咧，亦都俾第二隻手咧又捉住咗佢隻腳。咁正當佢同呢啲手咧搏鬥嘅期間咧，突然之間咧就有個人出咗嚟，一腳咧就將隻手咧踢開咗。咁我永賢一睇咧就發覺咧就係原來頭先咧俾人拉咗入去刺嗰個警員喎。
之後嗰個警員咧就扶住嘉敏啦，之後咧就即刻咧將佢帶住佢兩個咧就向學校嗰個門口咧喺度走。沿途咧佢見到嗰啲咁嘅手咧就將佢咧踢開又或者踩開咧，咁啊算數。咁當佢哋嚟到學校嗰個大門嘅時候咧，個警員就將阿嘉敏同阿穎賢呢都托高咗啦，等佢哋可以咧就爬過嗰個大閘，而跟住佢自己咧都嘉敏嗰個車度啦，開始喺度休息一陣間啦。咁啊，當佢三個人呢，大家都喺度唞住大氣嘅時候呢，因為大家都經歷咗啲咁詭異嘅事啊，咁啊，大家都冇再出聲講任何嘢。而呢個時候呢，身邊個警察呢，就首先呢，就定神翻過嚟，咁佢呢，就喺自己嗰本記事冊上面呢，就寫咗啲嘢，之後呢，就遞過去俾嘉敏啦。佢就話啦，佢話余律師啊，嗱，麻煩你喺度簽個名，證明我嚟幫過你，咁就揾翻你個女，咁就銷案就冇嘢噶啦。咁之後嘉敏睇一睇佢嗰個記事冊啦，咁就話，咁你將頭先嗰啲經歷全部都唔寫落去啊？咁之後個警察就話啦，佢話你都係個律師嚟噶，都知道啦。如果我寫呢啲嘢落去，人哋會當我黐線嘅喎，我梗係唔寫啦。咁我哋係大家真係當冇嘢發生過，咁啊只不過咧係當咧就幫你揾翻個女之後就銷案，好唔好？咁之後嘉敏咧又覺得咧佢咁樣講亦都有道理啦，於是乎幫佢簽咗個名，咁啊銷咗案啦。咁當大家咧再唞咗一陣之後咧，咁啊嘉敏同穎賢咧就上車啊，咁啊開車離開啦。如果個警察咧亦都揸住個電單車咧，同佢哋一齊咧就離開咗嗰度啦。咁啊，當阿嘉敏咧同阿穎賢呢，即係已經係筋疲力盡咁樣咧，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咁啊發覺咧一個史諾比亞公仔咧，竟然咧就坐咗喺佢哋屋企咧嗰個梳化上邊，隔離咧仲有個咧拎起咗個電話。咁啊，當阿穎賢咧走埋去睇個史諾比亞公仔嘅時候咧，佢就發覺咧個史諾比亞公仔咧身上邊啊就有好多咧俾人抓傷咗啲咁嘅痕跡啊，就露咗啲棉花出嚟咁樣啦。即係佢就即刻同阿嘉敏講啦，佢話媽咪，史諾比受咗傷啊，你可唔可以幫我聯翻佢啊？之後媽咪話得，你等我哋休息下先。嗱，等我哋陣間休息完呢，我哋就幫呢史諾比咧聯翻好個身體啊。咁之後呢，阿穎賢呢就攬住阿史諾比啦，就同佢講啦，佢話史諾比啊，好彩係你咋，好彩你救翻我哋咋，如果唔係都唔知點算啊。咁啊，跟住呢，佢哋兩個呢就收尾就即係除咗嗰啲濕嘅衫啦，梳洗完之後呢，咁就食咗啲晚飯。咁嗰晚咧，佢哋咧就好早瞓。咁由於阿穎賢咧太過驚嘅關係，咁所以咧佢都唔夠膽自己瞓。咁結果嗰晚咧，佢就攬住阿史諾比咧，就同埋阿嘉敏咧就一齊瞓喺嘉敏間房裏邊。咁啊，而當瞓到半夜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佢哋屋裏邊咧有啲好微弱嘅聲音出現咗，就分別就係咧佢哋屋企嘅廁所個水喉啦，同埋廚房個水喉咧，全部咧都自動打開咗，不斷咧就有水咧流出嚟。咁啊，而呢個時候咧，本來咧阿穎賢咧就攬住個史諾比嘅公仔噶嘛，而史諾比嘅公仔突然之間咧，成個咧就坐咗起身，咁之後咧佢成個身咧就擰咗過去房門外邊個方向，好凝重咧就咁望住房門，好似外邊咧唔知發生咗啲咩事咁啦。好啦，嗱咁今次嘅故事咧就嚟到呢度，都叫做一個新嘅嘗試啊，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啊，咁大家咧可以多啲咧喺下邊留言嗰度咧反映翻你哋嘅意見嘅。好啦，咁今次節目就係咁多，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